係啦。好撳到，好啦，比賽就開始咗啦，咁就南朗將個波回咗去後邊先。嗱，我哋見到咧就近我哋鏡頭39號咧就係呢個南華青訓嘅呢個嘅番薯啊，葉海傑啊嗱，佢場場都正選嘅，係啊呢個攻勢先，黑田自己走埋嚟，咁樣就哇爭啲益咗門前嘅邱仲軒啊！和達衝咗上嚟後邊後發先至一個爭啲啊，搞掂咗啊！有冇機會先？和達回翻俾佢，左腳得唔得啊？左腳就回俾和達，和達直接自己撞埋嚟，但係尾柱何直唔得啊！但係仲有機會尾柱，但係底線傳達。但係呢邊又俾和達去到撩過葉海傑，單刀哎呀！但係就隔離嗰個夠強力困翻。好啦，羅達落右邊斬咗個波，但係貼門啊！佢嗰個名單冇 update 到。6號係劉慶友嚟嘅，好啦，我睇下先，呢個想射埋嚟，開指圖啊專登甩嘅，呢球專登甩嘅，上嚟啦，劉慶友走單刀冇越位，陳正謙中間包咗，再指圖學唔到，波唔中人唔中，但係落底線仲有時間，揸雞嚟呢邊2號仔，2號仔再嚟過唔到溫進，帶翻轉頭先，何成淵亦都係喺度，呢下就通咗何成淵坑佢俾咗嚟後邊，呢邊就係鄭宇俾翻埋中間俾。周家樂嘅身形一定要死啦！呢球波直成都有機會係佢。開翻啦！好啦，斬翻個波出嚟。18又冇噶嘛，場 supermarket。好啦，黑田斬咗個波埋嚟，過唔到林堂七。呢邊就呢邊踩過嚟噶，死啦！係咪球入邊成堆人馬搭閘，和達走唔到出嚟，但係尾柱阿文樂都係唔得。頂咗第二腳就俾翻何直出嚟，哇！何直俾咗何成淵個身體，再俾翻何直，再俾翻何成淵啊！哇，係咪特登啊？何直好波啊！何成淵斬個波出嚟，尾柱和達撞低咗前面嗰個。蔡慶嗰日劉慶友 mark 住咗噶啦，斬埋嚟個尾柱度，優仔睇唔到啊！嚟歐文樂俾翻嚟中間黑田彈咗俾邱仲軒單刀面對住龍門，但係龍門出腳先，陳柏引翻個波出嚟。溫進係輕點還咗個波，咪邊線前邊何成淵攞住個波，順手推埋上去，邊有出啊？但係都係走得翻出嚟。嗱，何直拉咗出嚟噶啦，而家2個中堅喺度噶啦，睇下入邊其實蕭子朗要埋填翻個中堅位啦，地波俾咗出嚟，劉慶友一級，但係哇好彩有人擲翻個波出嚟，應該蕭子朗嚟嘅，但係越咗位啊！我和達偷到啊，原來，和達偷到就俾右左扭右扭左扭右之後俾個直線冇越位噶，呢邊劉慶友啊準備走單刀，呢個自己射過唔到賽指圖，你有冇話到俾我知？哇！呢球波墜喺個尾柱咯，好彩尾柱有南華球員頂翻個波出嚟，一溫進，猜翻嚟後邊呢邊鄭宇希左腳直射啊！小前方嗰個同羅俊仁都未出嚟，咁啊呢下和達頂翻出嚟先，哇！優仔又控咗向後多少，仍然都係揾到呢邊，葉海傑有少少甩腳，過到黑田吸過咗葉海傑先，發覺冇人去，自己去，歐文樂幫咗佢，我準備自己射，爭啲。和達又彈咗嚟俾歐文樂，但係佢又唔即刻埋去，何成淵就插咗埋嚟，地波爭埋嚟。好熟口味。嘉榮。唔知喎，睇埋呢球先唔得啊！就係等於上海站嘅法拉利。好啦，我就揾到佢個新 logo， 就用佢新 logo 出街。好啦，呢邊就蕭子朗啊，俾益自己走落。蕭子朗對住，哇！越咗位啊！我批橫咗，但係就和達偷到，和達就自己推進佢唔想射啊，佢最終都射啊！網側嚟嘅，俾到蕭子朗再俾和達射咗佢啦，左腳都射得㗎，哎呀唔夠力，但廖益成又執唔切個死雞，俾林堂真入球出擊，但係就呢邊何成淵偷咗個波，撥咗嚟撳佢，但係俾郭廷謙就射咗佢試下啦，又西唔翻入，和達控定咗之後望唔到益成唔到，就自己爆，佢又望住黑田，佢唔會睇益成㗎啦。但係咁樣怪腳篤咗埋嚟，龍門咦唔係我細腳先真，俾咗呢邊2號仔，但係郭廷謙又跟到嚟啦，但係又 fit 咗郭廷謙埋喺右邊，又俾咗中間周家樂，但係周家樂就咁樣一個直線死得好彩喎！好啦，係啦，呢球波斬個過頭波俾陳家寶，哇！呢球波係回傳俾
蔡子圖，蔡子圖就直接睇個長波俾廖一成，廖一成晨早走定啦。呢下就好彩就有呢個4一成放咗俾黑田，黑田就斬大個靚喎，笠過咗獲得，自己上埋都係全面啊！咁而家同邊嘅對決 ，Ryan 唔過頭大球證就 Ryan 中波俾得益，佢唔射，佢俾黑田，黑田一射一比0。位嘅啫，純粹係咁啊！睇下林唐真係咪想射啊？佢有㗎，佢真係想射，但係佢又想半傳半射，想埋去就製造個混亂咁樣。係啊，呢下嗱，你睇下嗰邊呢個幾乖呢個陳家寶。嗱係啊，嗱佢就算佢接咪咩咯，又算啦。嗰邊歐文樂都係唔過頭啊！哇！但係呢邊李俊賢偷到，何達單刀，但係睇下4號仔跟唔跟到2比0。我叫你走，係。好啦，黑田的軌跡，但係左手哎呀陳派甩啊！咁啊呢邊就和達冇爭頭啊，膊頭嚟噶，想俾翻李俊文，但係又攞唔到啊！而家廖一成，但係益成係刻意拖慢少少噶啦，而家等到黑田到，但係黑田唔到，和達控到喺個右翼嘅位置，禁區頂有一個，佢決定俾埋黑田錄得，哎呀，唔夠臭喎，唔夠數喎，要繼續攻喎。睇下呢球波先，李俊文俾和達9同埋5號都係冇呢個籃板，冇見過。好啦，和達逼緊龍門，扣過咗龍門，你唔好翻個龍門，但係俾李成接到嚇，罰翻和達反而眾望睇下，反而會更新快啲。睇翻呢邊先，李振賢又帶埋中間，俾咗和達禁區頂扣咗左腳，多咗啊！我睇下先，和達對住5號仔就夠佢噶啦，扣過龍門，自己射入空門，3比0。我望到個足8.9分半啫喎，大佬。嗱，佢而個停險就開過嚟俾益成啊，睇下胡健有 overlap 佢俾唔俾？佢話等一等先，望一望先。第3時間、第4時間同阿黑田，話黑田轉身隊，會唔會嚟一鬼啫？唔係啊，碌俾咗廖一成，冇要位啊，扣過龍門，射入空門，4比0。哇！呢個直線靚，哇！明顯轉身又靚喎，俾咗和達跟住又射翻上嚟，佢望唔望到益成？佢一定射，自己跑埋過，但係過唔到龍門，哎呀死啦！咁啊困喺個龍門度，得一招啦，省落去成隻腳度搏界外球，結果係搏到。做咩 BBQ 啊？港會裏面啊 ！BBQ 大結局啊嚇？邊有大結局？做咩邊有大結局要 BBQ？準備，所以一定要等埋佢，我唔怕佢話表示。係啦，今日就 CSSNG 一3嚟。